今集我哋探索挪威第2大城市 Bergen， 原來佢係歐洲第1大魚城，濕晒全身濕晒嘅。介紹一間地理位置極佳、早餐又超好食嘅酒店。我有啲鞋其實我覺得唔貴嘅。哇！呢個袋正喎，呢個。咁中環好似制服咁啊！呢啲。同時佢都係海鮮之城，真係有好多間啊！呢一度。好好食，呢度啲肉真係好好食，好好食，個汁真係好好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沙朗啊。我依家咧已經喺 Bergen 嘅機場啦。咁由 Bergen 咧係有好多方法嘅。其實其他國家咧都有直航機去到 Bergen 呢個城市嘅。不過我哋咧啱啱咧就喺挪威嘅 Lofoten， 再轉去 Bodø， 之後再轉機過嚟呢一邊。咁其實就係搭內陸機。啱啱我哋搭嘅航空公司真係令我嚇出一身冷汗，就係過山車咁樣啊！我部機係因為太細咧，對一啲比較大嘅氣流係比較容易錯㗎。嗰日喺機上面仲聽到其他人話，我哋遇着 Bergen 25年嚟天氣最惡劣嘅一日啊！咁我哋依家喺機場準備等行李咧，之後我哋就會 check in 翻 Bergen 嘅酒店啊。Bergen 雖然係挪威第2大嘅城市，但係個機場結構比較簡單，咁一出到嚟直行咧就已經見到一啲 signage， 咁見到指示牌出去，咁就已經見到好大個嘅車站啦！北歐好多國家啦，都已經係 cashless 啦，咁好似買飛咁啦，都係用信用卡。咁你嘟完之後咧，縮印咗 bank 卡嘅。咁喺記錄儲存咗張卡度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機場係終點站啦，咁每10分鐘一班車。有一次就出到市區，咁原來我見到佢啲建築咧，其實同芬蘭個感覺係好似噶。呢個路面電車除咗 Bergen 站之外咧，遠少少嘅酒店附近嘅車站咧都可以到到嘅。我哋入住嘅酒店係 Hotel Norge by Scandic， 咁啊車站行過嚟都只係幾分鐘啫。佢可以話全 Bergen 咧最好嘅酒店之一啊！呢間就係我哋呢2晚入住嘅酒店啊！一入到嚟非常之寬敞啊，其實佢係比我想象中咧闊落好多嘅，因為睇相咧係顯得幾細嘅。咁啊，前面有個玄關位咧俾你掛衫啦、放鞋啦、坐低着鞋啦，個小書台。我最中意呢個位啊，有2人梳化有台，竟然有一張凳俾你對住出邊嘅街景啊！其實呢日咧呢邊咧就嚟打風啊，真係大風到咧連人都吹喐啊，好誇張。廁所都幾寬敞嘅，唔係好型格啊！呢度啲設計，3樣嘢都齊晒啦，基本嘅嘢齊啦，但係就冇牙膏冇牙刷。但係呢間酒店咧個設備都幾齊全嘅，下面有 gym room 啊，有酒吧，有餐廳啊。哇，有好多茶飲啊，同咖啡，哇，超多茶。當時我哋都未意識到點解呢度咧，我哋只係住2晚，竟然有咁多嘢飲嘅咧。喺床度睇戲都幾正。記住呢個房間嘅格局同設計啊，原來一切咧都係有意思嘅。呢一晚真係大風到癲啊！街上面嘅路人好少，但係我哋都要冒住強風出去食飯。我哋喺酒店附近咧揀咗一間咧上樓嘅鋪頭食巴西燒烤嘅。聽講呢間餐廳咧係好受當地人歡迎嘅，因為有個半自助嘅沙律吧，而出邊嘅烤肉咧係任食嘅。嘢飲方面咧就冇包，係要另外嗌嘅。呢度有個牌嘅，咁佢自動係會上肉噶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笑停嘅話咧，就話 I need a break, based on the desk。嗰啲菜啊，啲粒粒啊咁樣嗰啲咯，佢有好多 side dish 咧係可以拎嘅，佢有飯啊添喎。佢啲嘢食都照顧到唔同國家嘅人嘅口味啊，我覺得。同埋你想要多啲蔬菜清淡啲中和下咧，又有喎。準備好自己嘅 side dish 之後咧，佢哋就會不停咁巡迴每一張台切肉俾你噶啦。
每個部位會有2片，然後佢會巡迴晒每一張台嘅，咁之後就會出一個新嘅部位俾大家再試。好好食，呢啲肉真係好好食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係要適當嘅時候反一反呢個牌，真係好好食。但係你唔可以每一樣都食過，佢哋切啲份量本身都唔細嘅。因為我知自己一陣就應該好快飽，所以咧就要會好容易飽啦，同埋個節奏有啲快。我冇食啊！有燒菠蘿啊！今日食咗豬牛羊雞4種，仲有加菠蘿，好好食，全部都好好食。2個人嚟呢度咧就比較嘈啊，咁但係氣氛好好啊，嘢食都好好食。咁原來呢2晚啊有強烈熱帶氣旋靠近啦，所以出邊咧都係非常之大風噶。我哋呢日都唔知點算。我諗應該當地嘅8號風球咧，睇條街完全係冇人嘅。我揀呢間酒店嘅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佢啲早餐非常出名。一般嘅早餐咧，大概2-3個 counter 就完噶啦。但係呢度咧係橫跨咗4間房噶，仲要每間房左右2邊都排晒嘢食，多款到係連基本嘅沙律啊、火腿芝士都係要揾嘅狀態。睇一間酒店好唔好咧，就睇下佢有幾多款煎蛋。歐洲嘅麵包真係零舍唔同噶，咁呢度咧就真係非常之多款，連一向唔食包嘅我咧都忍唔住望多幾眼。甜品非常吸引，有 brownies。網上嘅評價就係話佢哋超越咗一般挪威酒店嘅水準，係 another level。一啲挪威傳統嘅熱食啦，呢一度都有提供噶，咁我直情覺得連 lunch 都可以慳翻。芝士種類好多，係啊，因為現場咧其實都好多人啊，咁我就唔方便影晒咁多嘢食啦。咁但係咧呢度真係好值得大家嚟嘅。呢度早餐真係好豐富，我未見過，淨係瓜類咧都有3隻食，同埋好多款 smoothie 啊！呢個係番茄汁嚟嘅，哇，勁多 toppings 啊！估唔到 Bergen 呢間最佳早餐嘅酒店意外成為我哋嘅避風港。咁返到房之後，仲可以望住個落地玻璃，飲杯啡 chill 一 chill 啊！咁 Bergen 呢個城市我真係覺得好有趣，因為佢真係咧1年啦，大概365日入邊咧有200至240日咧都係會落雨嘅，基本上係超過一半日子都會落雨啊！尤其是9月、10月份啦，更加係落雨嘅高峰啊！講緊係一個月咧20或者21日咧都係落雨嘅，咁所以嚟到呢個城市咧。呢個歐洲嘅雨城啦，非常之出名嘅雨城啊，咁就一定要帶一啲防水嘅用品，例如防水嘅背囊啦、防水嘅外套啊。咁大家出發之前一定要留意呢一樣嘢啊。雖然酒店係好好嘅避風港，但係一場嚟到，我哋淨係嚟一日，冇理由唔周圍睇下嘅。咁我哋就冒住呢個風速86公里咧落街，趁住依家冇咁狂風驟雨咧，就出嚟行下啦。因為始終屈喺酒店都唔係辦法。其實大家都唔帶遮，就係好似 Frankie 咁樣笠一笠就行噶啦，因為帶遮都冇用啊，有陣時。商場咧就晏啲先行啦，咁始終有啲景點咧係開得比較早噶，咁啊趁早要過去啦。嗰邊就係最signature嘅魚屋位置啊，其實對面就係世界遺產 Bergen 嗰啲屋仔啊，咁但係呢邊先係影相位。呢個就係碼頭啊，佢哋就會喺度咧上船啊、泊岸等等。但停咗架船喺度好難影。我哋聽日好似係搭呢啲船出。呢架係啊，係呢個啊。呢架船。係啊。係喎，我哋聽日會去 Norway International 嘅郵輪版，咁就會搭呢架船公司嘅船。呢啲咪即係飛翔船，澳門嗰啲。佢唔係澳門飛翔船咧。係咪去呢個地方啊 Malå 啊？唔係啊，我哋係呢個松恩峽灣 International 咯。挪威嘅峽灣係有好多咁，碼頭呢邊咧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航線嘅，咁就千祈唔好搞錯啦。呢個港口長期都停泊好多船，好靚啊呢度。呢啲布類根魚屋啦，色彩好鮮豔，好靚，一整排保留得好完整。咁啊，除咗夠靚夠吸睛之外咧，佢亦都係世界遺產啦，係以前嘅貿易遺跡嚟噶，起源於12世紀嘅漢薩聯盟。
歐洲聯盟嘅德國商人咧，以前就長期壟斷咗呢一度嘅貿易啊，尤其是出口鱈魚乾去歐洲嘅呢一個生意。佢幾得意嘅，因為前面咧係辦公啦、木屋啦，中間係倉庫，後面係防火石室，佈局同空間運用得好好。不過依家咧已經喺北歐好少見噶啦。呢度有個必去嘅地方就係碼頭隔離嘅魚市場啦。俾啲 tips 大家，咁早餐同魚市場咧一定要二選一。呢條係乜安康魚啊？有冇燈嗰啲啊？即係第一次咧喺魚市場見到安康魚嘅真樣啊！佢龍蝦溝烤，嗰個樣係有啲似龍蝦嘅，好搞笑啊！你睇呢個，唔知好唔好食嘅呢隻麵包蟹啊！仲有好多好古怪嘅魚咯，呢句係唔知咩魚嚟嘅，好得意喎！我懷疑係唔知係咪鯨魚嚟嘅，咁嘅顏色嘅，有少似喎，可能係呢個係黃鰭吞拿魚。有齋食鉗嘅，可以齋食嗰個麵包蟹嘅鉗。鉗唔好食㗎，麵包蟹唔係食鉗。喂，今晚其實我哋唔使去食南青口，不如就咁。哇！呢個係超好食嘅北極蝦喎，呢個北極甜蝦。北極甜蝦，我食過。我問下係咪可以 order here and you cook for？呢個係我琴日食嗰隻嘅大罐版啊！呢度海鮮種類都幾多，咁價錢唔算太貴嘅。例如生蠔嘅話就60-70蚊一隻啦，海膽就130至150蚊港幣，咁我都覺得可以接受嘅。喺隔離 order 之後咧，呢一度就可以食嘅。呢間幾好喎，呢啲應該係南龍蝦啦，係嘛？呢啲全部都係魚子醬嚟㗎，好多款。貴啊！咁你買啦，老公。個貝殼金唔好靚，但係佢要去食魚子醬用㗎。你平時幾可食魚子醬？我今日早餐見到佢啊！原來係咁有名堂。呢個係溝個菜嘅芝士嚟，真係有好多間啊！呢一度，啱啱我哋就行呢間啦，行到盡頭其實都係有唔同嘅嘢食啊，有熟食啊。佢呢個呢個 dish 咯，佢有。呢個 dish 真係正，有海膽喎，竟然！但係啱啱好大隻嗰嚿咧，佢應該唔係海膽。係海膽嚟。呢盒咁嘅咩壽司？12件235。125啊，真係好奢侈喺度食壽司。但係除咗三文魚之外，其他都好啲。有時係吸引嘅，但係之前都有啲試過啦，我就覺得唔需要再重複去試啊。嗰邊咧就沿途咧係有好多嗰啲小屋啦，下面成日改建晒係商場啊、博物館等等，我哋可以行去嗰邊嘅，老公。好可惜啊，要維修。呢個本身係好值得參觀，但係咁啱呢度翻新，已經榮登世界遺產，同埋上面啲木結構啊、建築等等。布魯根下面好多咧都改咗做紀念品店，但係我就覺得入邊啲嘢咧係完全唔吸引啊！如果大家諗住去買嘢咧，就真係死咗條心，直接去翻啱啱嘅商場啦。手工產品咧比較有特色啲，但係個價錢咧就貴到嚇親你㗎。其實佢嗰啲屋仔改造下面嗰啲商店，全部都係非常之現代化，我覺得非常之冇特色啊！好似將一個現代嘅商場搬咗入去呢啲屋仔度。喺布呂根有好多橫街窄巷噶，咁啊入邊都有唔少嘅 coffee shop 啦、麵包店啦，都幾好坐下噶。咁我哋就揀咗呢一間當地幾受歡迎嘅麵包店。呢間最出名就係肉桂卷，不過我哋去到時候唔係好見到，就反而見到呢一個挪威經典嘅千層酥皮蛋糕。哇！啱啱淋完雨，依家嚟一杯咖啡同蛋糕真係好緊要。好creamy，好綿密喎。使唔使我睇講完嗰啲都要講？千層糕，佢好多 cream 咯，下面個底。
但係佢啲 cream 同出邊嗰啲 cream 又好唔同，唔知點解。而呢度咧真係好容易吹親，好大風，所以大家盡量都揾翻啲室內嘅空間。佢哋依家係咁樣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架，佢啲巴士中間係有一節。想去當地嘅一個城堡古蹟，但係估唔到呢日真係大風大雨到行唔到啊！我頂唔順，我頂唔順啊！盡咗力啊，全部閂晒啊，冇辦法，唔知做乜。我估今日真係天氣係太差啦。呢個唔大嘅港口竟然停咗咁多船，仲要全部都係啲超級大嘅船，嗰邊仲停咗架郵輪。哦，好犀利啊！濕晒，全身濕晒嘅。淋咗雨之後咧，個人已經有少少病病地，唯有行商場啦，真係唔可以再行戶外。哇！佢哋呢度嗰啲雨褸咧係好 fashion 嘅，有收腰有 bell 嘅。真係有咁嘅需要嘅朋友啊，不妨真係直接喺度買啦，我覺得都幾靚幾好睇嘅。我哋酒店樓下其實已經係2-3間大商場啊，直行唔使1分鐘，咁簡直係最佳位置。呢間啲衫唔算貴啊，啱啱見到400零蚊咗，300-400，似喺呢一度嘅 H&M 啊，啲質地都 OK 嘅，都係300零蚊一件，啲大褸好靚。原來呢個係嚟自丹麥嘅一個 fast fashion 嘅品牌啦，適合返工同埋日常，咁價錢都幾平嘅。哦，化妝品嚟㗎。咁呢間 Vita 係挪威最大嘅美容連鎖店，類似香港嘅卓越同莎莎。哇，超多個人護理產品。哦，大家都行商場。呢間七仔都幾多嘢買㗎。咁多嘢食嘅去7-11。哦，七仔好多嘢食啊。好似有。啲麵包望落去都幾吸引。呢度大。好多嘢食啊！呢度。我哋聽朝可以喺呢度買。我哋嗰啲好難飲。又有聖巴克啦。咩安全雞？呢個真係超好飲咯！我想再買嚟飲添，真係。提早結束行程，呢個城市真係有啲棘。乜啲嘢可以就咁放喺度冇罩吸住嘅咧？不妥思。Mini muffin。哦，迷你奇異果喎，哇，好有趣，好有趣。好多菇喎，我中意食嗰啲嘢，嗰啲牛肝菌菇喎，雞油菌菇嗰啲 friend。因為啲菇真係好平，呢度係有嗰啲咩肉丸啊、免治牛肉啊嗰啲 friend 賣嘅。市區終於有啲係1盒2件嘅豬扒賣啦。之前我哋去嗰啲咧好難揾到，同埋有嗰啲超市急凍嗰啲蝦同埋鉗。未試過呢度signature嘅嘢食嚟，呢個夾糖真係超平，17蚊 per kg。即係我哋為咗我哋聽日嘅搭船之旅着想，就夾啲酸味味嘅糖。你唔可以全部都夾晒喺油身。咁超市仲有麵包啊、乳酪之類啊，咁好多唔同嘅嘢食啦。咁亦都可以買啲零食，聽日上船食噶。Fashion 嗰啲 brands 都幾得意，未見過啊，全部都唔知係乜 local brand 嚟嘅。我有啲鞋其實我覺得唔貴嘅。哇！呢對靚到不得了，啲款靚嘅鞋款，買得過啊！我覺得呢度佢 local 啲女仔着呢啲真係靚到不得了。我終於諗到去北歐最應該買嘅嘢係咩啦？就係鞋啦！呢度啲鞋咧全部都係好靚、好收腳啦，着到好 slim、好好睇嘅。唔貴咯，呢個700幾蚊，睇個鞋底幾靚。呢係咪行到山嘅呢啲 friend？哇，個袋靚到喊！啱
歐洲人嗰啲雨褸咧，真係咧不得了。我覺得因為佢啲料咧係幾紮實嘅，感覺上咧都幾保暖啊，幾好着嘅，我會覺得係。哇！呢個袋正喎，呢個款好型啊！好多人買，琴日見到好多人孭啊呢度。飛機啲後生仔飛機啲後生仔，係咁樣，哇！可以完全打開㗎。裏邊係冇簡介嘅。呢個都好好睇。原來呢一個係挪威嘅當地旅行品牌嚟嘅，咁啊極簡風格，功能性超強，防水耐用，可以擴充，係當地好受歡迎嘅牌子。呢個唔係 local 啊，呢個係咩牌子嚟㗎？唔知好多人着過，但係呢度好多人着咯，你哋發現100蚊一對我都， 1,800蚊一對，差唔多千零蚊個波鞋。最中意買呢4樣嘢啊！呢件嘢一定係好穩陣嘅，扮得好型嘅，可以扮咩啊？扮 iBanker 咯。中環好似制服咁啊！呢啲我都冇見到喎。梗係我可能冇留意。喺長實大廈嗰度附近全部都係呢啲嘅。呢間 Joules 係 Bergen 嘅當地品牌，咁啊 Frankie 都覺得幾實用啊。我覺得呢度買嗰啲風褸啊嗰啲係好好嘅，因為佢係非常之注重天氣方面，保暖啊、防曬啊、防雨啊、落雪等等都得。鹽啊，嗰啲海鹽幫佢整碎佢車出嚟嗰啲啊，好型啊！呢個啲家品店啲嘢都好正，嗰啲碟好靚喎。哇！呢個做 souvenir 係幾好喎，又有呢度嘅 decoration，但係有啲大個，但係靚嘅。啱啱呢間咧商場係超好行啊入邊。其實呢個旅程咧喺探索挪威嘅時候，我發現咗一個非常之大嘅重點，就係呢度嘅男仔女仔咧，啲五官都係好靚、好深邃啦，同埋好高大身形，好似好多都係好 model 嗰啲 feel 啊！喺條街度好容易揾到好靚仔、好靚女。琴日咧，阿 Frankie 話坐我隔離食巴西燒烤嗰個好似 Brad Pitt 添。早幾日租車嘅時候又見到一個靚仔啦，係靚仔到有少少似以前嘅李安納度咁樣，又係好高大，有少少清瀝咁啊，好靚仔。係啱啱亦都係有見到好多靚女，所以都係有令人係感到震驚嘅。係啊，唔錯。Bergen 嘅市中心咧，雖然喺地圖望咧就唔大，咁但係其實佢都有幾個景點係可以俾你由日頭玩到夜晚㗎。例如傍晚可以搭纜車上山登高望遠啊，一覽 Bergen 嘅港口景色同埋百萬夜景。咁下面咧亦都有唔少餐廳嘅喎，咁我哋都揀咗呢一間啦，喺港口附近非常出名嘅餐廳。呢間餐廳最好提早網上預約，咁如果臨時臨急先入嚟咧，好多時候都係冇位㗎。如果你只有一日時間嘅話，就一定要揀呢一間餐廳啦。入邊嘅 decoration 咧係非常之靚，而且唔止靚啊，仲有好有歷史添啊！佢係當地最古老、最傳統嘅挪威菜餐廳。呢度個價錢咧冇之前我哋喺 Lofoten 食嘢嗰啲咁貴。本身我哋拍咗好多嘢食嘅片嘅，咁但係我唔見咗 SD 卡啦，所以咩片都冇晒，佢剩翻少少相。咁嗌咗呢個前菜蝦啦，真係非常之好食啊！都係嗰啲北極嘅甜蝦，大家一定要試。呢度咧煮到啲雞肉咧係好軟熟得嚟咧，嗰種雞味都好重。同埋我覺得最好食咧就係嗰啲蔬菜。加埋嗰個紅酒汁啊，係咪有個紅酒汁喺度？好好食，個汁真係好好食，係好想你會用晒所有薯肉去撈咗佢個汁，好正。呢度相傳有傳 Bergen 最好食嘅青口啊，咁我哋都嗌咗㗎。所以起勢食嘅，起勢食完全唔理我拍攝嘅進度。好軟腍腍嘅，啱啱好嘅，有陣酒香嘅，個汁咧就爭少少，食落去個青口係有少少乾身。但係點解我明知呢度落雨落到咁樣，我都特登嚟呢個城市咧？咁除咗呢度咧有啱啱嘅世界遺產之外啦，咁嚟到呢個城市仲可以玩一樣咧挪威非常之出名嘅嘢，叫 Norway in a nutshell 啊！咁啊，挪威縮影，咁係挪威嘅旅遊局咧非常之推介嘅一條路線嚟嘅。我哋第二日一朝早咧就搭船出發，離開呢個令我哋又愛又恨嘅歐洲第一雨城。用官方推薦嘅方式，正確打開由 Oslo 至 Bergen 嘅呢一段路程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！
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，但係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，可以喺片嘅下面，又或者撳暫停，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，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。行程指南50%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。想支持我嘅創作，可以加入成為會員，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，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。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噶，包時間班次、有用連結、餐廳介紹、使費預算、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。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， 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。